咩事啊？兩隻腳。係啊。我可唔可以買波鞋啊？痛啊！唉，點算？我都講你要買咯。貴咩？捨得。你捨得買我啲嘢，點解你唔捨得買你自己啲嘢？錢係有限㗎嘛。你買少我啲嘢，你買多啲你啲嘢啊？點解啊？唔可以咩？爸爸老啊嘛，我有資源都俾你。